好啦，嗱佢咧就知道要游喺嗰個邊邊入邊嘅，咁但係咧稍為咧走咗出嚟咧，出咗界嗰啲咧，咁佢就要揾啲白色喺度填翻佢，填翻個邊邊。我冇特登阻止嘅，係啦，因為佢哋呢一種嘅編輯咧，其實唔係一時兩刻咧可以改變到。咁如果佢認為咁樣係畫得舒服嘅，咁就由得佢係啦。因為畫畫其實都係想即係令到個心情舒服啲。你夾硬吞咗佢去啲即係佢唔中意嗰個位咧，其實佢就以後唔中意畫仲衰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話翻俾佢聽咧，我哋要有啲綠色啊，因為係啲花紋嚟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跟住 Polar Bear 件衫仲有其他顏色㗎喎。有咩色好啊？我哋介紹下啲顏色先。一陣間可以游 pink 啦，係咪啊？唔使游住啦，呢個係啦。我哋可以游黃色啦，游紅色啦，嗱有好多顏色揀㗎喎。仲有咩顏色啊？係喎，可以游 pink 喎。平時係游得出界。唔使介意嘅，冇問題嘅。係啦，明子老師話都好靚㗎，咁咪得咯，唔使介意㗎喎，冇問題㗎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游埋件衫嘅其他顏色啦。卓彤啊，我哋游紅色定係游黃色好啊？我哋游黃色好。跟住咧要游埋個天，因為咧個天空係藍色嘅，咁就亦都唔使一次過游晒嘅。咁咧我就話咗俾佢聽咧，今次係有落雪嘅，咁所以咧嗰啲雪咧就係一粒一粒白色嘅，咁佢就會避開咗啲雪啦，啲藍色咧佢就冇游到落啲雪入邊啦。係喎，好多雪喎。咦，我見到有啲特別嘅藍色天空喎。啲藍色天空度有數目字㗎喎。好啦，畫到幾多好啊？冇位啦，我哋畫第二啲啦。係啦，我哋游埋呢度啦。有啲數字嘅。唔使要特別有數字嘅。好啦，我哋游埋佢啦。游埋落嚟啦。嗱，明子老師一齊游啦。有陣時我哋咧就會用一啲方法，令到佢揀顏色嘅時候咧唔好太偏執。係啦，提議下俾佢咧，咁佢又有多個選擇㗎。因為有陣時佢諗唔到咧，佢就揀唔到㗎啦。咁而家暫時咧都係有好多顏色喺佢面前揀啦，平時都係咁樣㗎啦。咁但係咧有陣時咧，當佢揀唔到嘅時候咧，都會建議下一兩個色俾佢。咁咧佢就會個動力會大啲。但當然有陣時佢都會有好多自己主見嘅。好啦，件冷衫用咗咩色㗎？藍色。件冷衫仲有咩色啊？紅色。仲有紅色喎。哇！呢度好多紅色喎，你睇下，1、2、3、4，有4個紅色喎。你睇下鍾意邊個紅色？定係鍾意橙色？定係鍾意紫色？兩個橙色。好啦，卓彤自己揀啦，鍾意邊個橙色啊？撳落嚟，撳下邊，係啦。鍾意邊個顏色？揀咗顏色先。係啦，我哋游埋佢啦。好啦，自己游啦。好啦，自己游啦。我哋游完顏色先。好啦，預備
3、2、1，開始。咁咧，明子老師就係簡化咗個雪花嘅，因為如果個雪花咧都係要有立體感咧，或者係有空位咧，其實對於佢嚟講就有啲難度啦。咁我於是咧就教咗佢畫個米字啦。咁第一粒咧就係明子老師教嘅，其他嗰啲咧都係佢自己畫噶啦。係喎，油得好靚喎！呢度未有紅色啊，卓彤。呢度要油埋啲紅色啊。係啦。咁佢嗰啲窿窿都油埋嘅喎，其實佢係好細心嘅，同埋佢眼仔好利嘅。好啦，油埋呢度，卓彤呢度未油完，望唔望到？係啦。石健美明子老師。嗱，我哋專心油喎，係啦，油得好靚喎。石健美明子老師。望住呢度先，我哋油埋個三角形先。有個窿窿未油完啊，係啦，油埋個窿窿喎，咁就好靚啦。好啦，我哋油完呢件冷衫，一陣間我哋望下仲有邊度要油顏色先。油晒啲窿窿未啊？油晒啲窿窿未啊？係啊，哎呀，仲有一個咋？仲有一個窿窿咋 ？Yes。好啦，我哋油完個窿窿呢，睇下仲有邊度要油顏色？仲有邊度要油顏色啊？卓彤？雀仔。係喎，雀仔喎，雀仔咩色啊？雀仔乜嘢色都得㗎，我哋睇下鍾意咩色。又鍾意油呢盒又得，嗱，油 purple 又得，油 orange 又得。我要水筆。水筆啊，用返呢個先啦，用咗呢個先啦。我哋今次用咗蠟筆，我哋今次用咗蠟筆㗎啦。我哋今次用蠟筆，我哋今次用蠟筆先啦。紅色水筆，黑色水筆喺邊啊？可能唔見咗咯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油埋水筆就油完㗎啦。一個淺藍色呢？淺藍色冇咗色咯。呢度有淺藍色喎，要揀咩色好啊？有冇黑色？因為兩個三四個。係啦，揀下咩顏色好？淺藍色。淺藍色啊？有4個色唔見咗。係啊，嗱，我哋望下先。我哋 bird 咧可以油紅色係咪啊？bird 係咪可以油紅色啊？油 purple 得唔得啊？油 pink 得唔得啊？呢個。呢個紅色嚟嘅喎。咁好啦，咁你自己油啦。油返 bird 先，係啦。
唔知係威啊！佢咧凸咗出嚟咧，佢就要 wash 咗佢。佢咧凸咗出嚟咧，其實唔使嘅，唔使理佢嘅。隻圖畫咗好靚㗎啦。好啦，用完水筆咧，我哋就用返蠟筆啦。Close the pen，唔該晒。一個蠟筆，一個彩筆，一個水筆。好啦，咁呢個有咩好啊？蠟筆即係咩？呢個蠟筆咯 ，crayon 咯。水筆咧？我哋有咗 crayon 水先啦。筆英文係咩？水筆，哎呀，明子老師突然間唔記得添。Colour pen。Colour pen 係啦，colour pen。好啦，我哋游埋呢度啦，游埋隻雀啦。隻小鳥游咩色好呢？好啦，要決定㗎啦。